而家好多嘅香港朋友選擇喺中山居住養老，咁想喺中山安家，又驚往返奔波，人生地不熟。今日我哋喺度唔單止講房，而且咧仲重點介紹下我哋為港人專屬訂製嘅灣區港人置業安家攻略。今日呢個項目咧就係位於我哋中山市嘅西區105角道博愛路翠景路嘅交匯處，就係我哋嘅晉龍匯景灣啦。而家就上我哋單位一探究竟。咁我哋項目咧係品質之選，最多香港人聚集嘅明星社區啊！知道點解咁多香港客戶選擇我哋晉龍匯景灣嘛？係因為我哋開發商咧係屬於本土嘅一個實力開發商，品質把控得非常之好啊！而且咧仲有超強嘅一個兌現口碑，收樓交付率高達97%啦！而且呢個社區咧超過20%都係我哋香港人住喺呢度，就好似翻到熟悉嘅圈子一樣。小區嘅綠化高達35%，打造咗專屬兒童嘅天地，老年人嘅健身設施，環形嘅一個跑道，活力嘅一個泳池，低密度舒適嘅小區，全齡段活動空間，園林式嘅居住區。我哋晉龍匯景灣不只係房子，更加係一個擁有超高性價比同埋高品質嘅溫馨社區。好多香港朋友選擇我哋呢度，就係因為我哋物超所值啊！住喺我哋呢度就可以解決雙城嘅一個交通，中山西區深港榮利服務中心，我哋嘅嶺東世紀優活站均有多時段嘅中港直通往返巴士，真正實現咗家附近就可以直接返我哋香港啦。站點距離我哋嘅項目咧，僅僅都只有600米，喺手機 APP 就可以訂飛啦，可以做到輕鬆回港，真正實現咗中港生活無縫銜接啊！仲響105角道港珠公路、江中公路等等，接駁港珠城軌、港珠西線等等嘅交通路網，輕鬆直達大灣區，交通都係四通八達，超級方便噶。由此可以享受我哋廣州、深圳、佛山、江門、珠海、香港、澳門等等嘅多城優質生活配套，住喺呢度可以解決生活所需。咁我哋小區周邊地處我哋中山城區市中心西區，衣食住行全部環繞喺項目周邊。咁我哋項目周邊2公里範圍內咧，有我哋天悅城啦、興中廣場啦、宣文步行街等等嘅中山特色商圈。咁周邊咧仲有我哋麥德龍商超啦、大潤發超市啦、燕洲菜市場同埋我哋龍瑞市場，車程咧僅只需要10分鐘，落樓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旗杆公園，夜遊我哋旗杆散步，盡享中山嘅寫意生活。我哋匯景灣生活圈全部都係幾分鐘嘅一個車程，入住響我哋呢度等於擁有一個10分鐘嘅城生生活圈啊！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天悅城興中廣場購物啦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三甲醫院、新中醫院，13分鐘就可以直達我哋金鐘湖嘅收費站咯。經過我哋深中通道往返我哋香港都係超級便捷噶。而家跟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上去一探究竟啦。而家我哋開發商針對我哋香港人置業灣區安家，推出咗我哋指定房源慳時嘅一個裝修升級啊，壓軸加推咗小區性價比最高嘅一個3房同埋4房單位，該售面積就係我哋90方至到106方嘅。咁我哋呢個活動咧係限時至到我哋8月31號之前噶，名額有限，先到先得啊！而家咧睇翻我哋嘅單位啦。由入門口同大家一齊欣賞下今日呢個單位。咁我哋入門口呢邊呢個空間咧係入戶花園，全部贈送俾你嘅，將近有去到700個平方嘅真生活咧，就係相當之高嘅。今日呢個單位咧係我哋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先睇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。餐廳位呢邊咧係遞翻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咁開發商嘅一個示範單位就係打通咗個陽台打出去，望翻我哋城市嘅景觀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啦，廚房咧係配備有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嘅，咁我哋咧係精裝嘅一個現樓交付標準嚟嘅。而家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啦，客廳位咧個開間咧將近去到成4米半左右嘅開間啦，落地嘅玻璃窗望翻我哋一線嘅城市景觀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而家咧就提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咧係做咗3個房間同埋2個衛生間嘅，咁包括有我哋嘅一個父母間啦，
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用嘅衛生間啦，都係有明窗嘅一個設計噶啦。呢邊咧就做咗我哋一個兒童間啦，我哋所有嘅一個飄窗位置咧，全部都係贈送俾到你嘅，全部打通晒嘅。呢邊就係主人間啦，主人間咧係做咗一個套間嚟嘅，三邊落嘅一個大床咧冇問題嘅喎。嗰邊咧用個衣櫃隔開咗，仲做咗我哋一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，同埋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嘅喎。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足嘅，咁我哋光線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而家咧就睇翻我哋90方嘅一個3房嘅一個交付標準，可以睇翻我哋全家屋咧，除咗搬得喐呢啲咧，其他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包括我哋呢個餐天櫃啦，都係一個升級咗嘅一個交付標準啦，仲有我哋呢個電視嘅一個背景牆啦，都係升級咗嘅喎。咁我哋陽台係望翻我哋一線嘅一個城市景觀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而家睇翻我哋一個廚房位啦，廚房位咧，我哋係精裝嘅一個交付嘅，咁包括呢個廚房嘅一個3件套啦，都係俾到你啦。咁我哋廚房係預留咗我哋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置啦，呢邊仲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。而家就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呢邊咧，包括我哋一個父母間嘅一個飄窗啦，都係做咗一個升級嘅一個標準啦。個飄窗係做咗我哋一個儲物櫃嘅。咁呢邊咧就睇翻我哋呢邊係我哋一個衛生間，衛生間咧係一個精裝，有3件套，包括有埋明窗嘅。咁我哋兒童間咧，包括呢個櫥櫃啦，呢個衣櫃都係一個升級嘅一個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呢個房間係一個陽台改造嘅房間嚟嘅，有一半面積係贈送俾到你嘅。咁睇翻呢邊係我哋主人間啦，主人間咧包括呢個飄窗啦，都係升級咗呢個櫃咧，可以喺呢度化妝啦，都可以喺呢度辦公嘅。咁包括我哋呢邊仲有一個衣櫃嘅，都係升級咗。房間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，擺低1.8米嘅3邊落大床都係冇問題嘅，四正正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我哋90方嘅一個3房呢個使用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。係啊，咁客廳你睇翻呢個客廳係非常之闊綽噶喎。而家咧我哋開發商咧優惠嚟做咧都係相當之大嘅。咁有興趣想喺我哋中山市區呢邊置業嘅朋友咧，可以留翻俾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